咁好多搞笑嘅 AI 睇下咩樣先。哇！唔知大家頂唔頂得順呢？我都係快啲飛啊！呢個畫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ebecca， 正式歡迎咧，我哋今日嚟到我呢一個 webinar 嘅每一位好朋友。都多謝你哋接受邀請啦。咁啊，陸續嘅報名嘅情況咧，都係令我好欣喜嘅吓，因為實在咧都係比我預期中即係反應快啦咁樣。咧就係話，究竟我哋 AI 對成個發展同埋運用係點樣咧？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或多或少咧都有用咗啲 AI 嘅嘢嘅。你覺得自己喺人工智能上面咧，你知道幾多嘢咧？咁啊，都考下大家咧，可能你唔覺咧，其實佢喺你身邊出現咗嘅喎，有圖已經再唔係有真相。咁好多搞笑嘅 AI 睇下咩樣先。哇！個變化咧都係可以令到嗱，你細心睇眼，跟住幫我換埋啦，髮型又幫我換啦，件衫又換埋啦，佢連耳環都幫我戴埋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睇到咧 AI 嘅 trend 咧真係變化得好快。不過咧，佢已經滲透咗喺我哋嘅生活裏邊，包括咗你可能係你用緊嘅智能電話。搜尋方面咧越嚟越叻啦，我哋覺得滲透咗喺呢個 AI 嘅世界裏邊咧，我都想問下你又用成點樣咧咁樣？但係最近咧應該冒起嘅係佢，唔知有冇人咧已經裝咗 DeepSeek？咁咧就我都有朋友咧就即刻試下啦。其實我哋會睇到 AI 嘅出現對成個企業人力資源培訓帶嚟有啲乜嘢影響咧？咁我哋先嚟感受一下咧，其實佢對職場已經有啲咁嘅影響。喺職場嘅文化挑戰裏邊，亦都有講緊咧就係人機合作嘅適應性。有啲人咧，甚至乎會 jealous 嗰個 AI， 搞錯啊嚇，佢存在，跟住令到我冇份工。你有冇諗過喺職場上面咧，即係受住呢樣嘢影響咧，而你係會擔心咧會被取代咧咁？究竟 AI 對 HR 嘅管理有幾多影響咧？咁我哋今日都有好多 HR 嘅朋友啦，你有冇留意緊你自己已經一路變化緊咧？人力資源裏邊面對緊挑戰係乜嘢咧？就係話，如果你揀到啲好堅嘅，哇入到嚟，你以為佢好勁咩咁樣？我見到嘅效果就係你要調翻嚟揾個更強勁嘅 AI 去 screen 下佢係咪用 AI 去寫緊呢個 resume。嗱，呢件事先至搞笑。如果今日我哋咁睇嘅時候，有冇一天你會出現咗個現象，就係你再唔係見緊 HR manager， 係見緊一個 AI 嘅機械人？不過咧，喺我籌辦呢一個 webinar 嘅時候咧，我的確花咗啲時間咧去研究下，究竟成個職場裏邊有咩變化。我哋見到一個現象喺個公司嘅世界裏邊叫做咧係積極不投入啊，死唔死？積極就積極啦，投入就投入啦，係積極地不投入。有啲人諗我踏入退休年紀啦，所以我開始咧就即係慢慢淡出啦。但係唔好意思，原來退休唔係我哋呢啲做咗即係30年嘢嘅人去諗嘅。佢哋話我哋停低咧要做 soul searching， 咁啊唔知你識唔識嘅 term？ 唔係淨係貢獻你份工啊，我要睇到我自己想做嘅嘢，咁就更加咧出晒書嘅咧就係叫做 fire。哇！你見到呢個字有冇驚啊？呢個微退休咧，實在係已經開始你睇下出晒書噶啦，係而且世代裏邊咧嘅職場嘅新態度，唔需要做到65歲先退休。咁話走就走，3年裏邊去30次，再唔係夢啦。我哋要開始諗下，如果 HR 嘅世界裏邊，識唔識得去將人性嘅即係部分咧，同呢個技術融合？但係無論點都好咧，而家新一代追求嘅，再唔係 commitment to 個 work， 係你要令佢覺得幸福。咁有幾個可能性，一係就係你同佢關係好好，一係你佢翻到工好開心。有冇諗過其實 AI 對於培訓嘅發展可以去到幾得人驚咧？咁樣？係咪真係淨係全部都機械人，淨係睇片啊，或者睇呢啲咁樣網上面學習就 OK 啊？發現有以下呢個6樣嘢，我哋要 alert 嘅。第一件事，你知唔知咩叫個性化嘅學習咧？每一間公司有佢個別嘅特色。原來而家要去到有 AI 嘅年代咧，你可能輸入啲資料係針對嗰個人嘅需要。例如話我咧就係其實我唔識同人哋去溝通嘅，但另一個咧就係我唔識計劃嘅。咁你能唔能夠喺一個課堂裏邊包抄啊？咁以前我個 training 嘅 design 裏邊有一日裏邊有晒咁多嘅 item， 已經算好 powerful 啦。咁而家因為佢個別嘅需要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可能期望佢先有個別嘅學習，再入嚟上堂。作為 senior 嘅你咧，你嘅吸引點，你嘅 charm 唔係再係知識嘅傳授，你係智慧嘅培育。AI 嘅年代咧就有啲鐵飯碗嘅，又唔使太擔心。希望你能夠咧即係從今日開始諗下咧，就係原來變嘅唔係 AI 嘅 technology， 係你呢度。而成個嘅過程裏邊，喺工作嘅世界裏邊，你配合咧，我得到一個結論，我諗係冇人想俾人淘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應該係用 AI， 就唔係俾 AI 贏我哋嘅。增強而唔係被取代係咩方向咧？咁點樣用得到 AI？ 我就咁樣建議啦。於是我就再嚟挑戰佢咯。嗱，一定要教佢，佢試過一次佢會知道噶啦。我要中文繁體本同埋英文版本。下一次再問嘅時候，佢就能夠出到噶啦。睇到一個01嘅新聞，佢就話啦 ，AI 技能咧已經成為咗職場嘅核心能力，即係世代梗係啱啦。我哋呢代嘅梗係用呢啲嘢啦，係咪？但 HR 就唔係咁諗啦。其實我哋公司都變緊。咁咧就冇配音嚇，不過咧就係我呢度加咗一個咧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咧。大膽嘅我咧，就喺呢一個疫情之後，今日嘅3月13號裏邊咧，正式 launch 咗我呢一個嘅叫做 Hyper Learning Academy。
仍然喺我嘅模式裏邊咧，呢個 Learning Academy 係會有 face to face 嘅，我唔會將佢全部變晒網上。咁我諗呢個新趨勢同新模式咧，係我嘅實踐，亦都係咧已經喺我嘅個案嘅 client 裏邊咧已經係做得到啦，成功過啦。先 AI 提醒我噶嘛，有咩唔會被取代啊？咁樣原來就係 EQ 啦、empathy 啦、同理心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我教開嘅。究竟呢一個嘅部分你又做得到幾多咧？咁當要 personalize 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呢一個嘅 academy 咧，亦都會去照顧一啲咧係個別嘅需要。AI 嘅出現，你點樣令你自己有存在嘅價值啊？我哋又去問下 AI 咯。原來你要咁做啊？好啦，第一件事你要擁抱 AI。希望今日俾你嘅提醒咧，就係我下一次咧原動力嚇，因為製作呢個課程裏邊咧有一啲唔同嘅需求，我設計緊呢個課程。等下我呢個 Learning Academy 出唔出到街嘅咧，就係點樣能夠建立一個同 AI 共舞嘅團隊。